Doris 同 Peter 過去34年嘅婚姻入面，經歷過高低起跌，仲差啲要分開。到底破鏡係點樣可以重圓呢？婚姻入面，大家出現過乜嘢分歧呢？細微到咧，就我記得係真係我自己嘅要求啦。去洗手間用一支牙膏，我喺下邊摺好啊，定佢喺上邊摺好啦？男女仔用嘅廁所板，點解出身嚟都冇嗰個手尾唔冚啊？細微到咁咧，都可以令到自己個情緒好大嘅轉化，好大嘅衝擊啊！咁同埋咧就係好容易咁將個雪球越滾越大，越滾越大，咁個好多磨合就產生好大嘅變化咯。結咗婚之後咧，我以前一個人男人生活咧就係話，我翻到屋企啲鞋又四圍掟噶嘛，佢咧就好唔中意嘅，成日一定要擺喺呢個位置啊。啲衫咧我又四圍放，佢又話你要摺好掛喺度啊。咁就係啲咁簡單嘅瑣碎嘢咧，我哋都好大即係衝擊啊。咁我自己係一個咧係好有規矩，係一個規律。咁我都想個細路仔係咁啦，就係學習得係好正規嘅。而係我先生咧就係嗰個輕鬆啦、跳紮啦嗰種嘅性格特質咧，佢同時如果擺落細路仔度咧，我就覺得好唔 OK 啦。我就教小朋友就唔同嘅，因為我同佢多時間，因為佢係好嚴謹，我就覺得小朋友可以俾佢自由成長啦。總之冇危險嘅話咧，我就會俾佢點樣玩都得嘅。咁但係呢方面咧，我太太就好執着，好多嘢都好緊張咯。咁啊變咗大家喺呢方面都有好大衝突。我嘅期望唔達到我自己嘅指標啦，咁我好不其然咧，就好多時咧就睇到佢有啲好多唔順眼啦，咁然後將佢無限放大，然後將嗰啲唔順眼咧就代表咗佢可能根本唔愛我啦、唔錫我啦、唔中意我啦咁樣，咁變咗有時返到屋企咧就直情係冇嘢講啊，同埋好冷冰冰啦。我哋其實喺阿仔3歲咧，至到差唔多20歲成20年嘅婚姻生活裏邊咧，一路逐漸咧係我自己嘅感覺好淡出啦，同埋有個離婚嗰個衝動嘅啦，已經做到嗰步嘅啦，差唔多。大家裏邊嘅摩擦一路滾雪球咁滾大啦，去到一個地步咧，即係我放完工翻屋企咧，就係不瞅不睬啊，間屋好冷冰冰啊，咁自己入自己房啊，你睇電視咩？我就褪入房啊，咁嘅情景咯。同樣一樣噶啦，都係嗰時嘅大家嘅關係就咁差嘅時候咧，翻到屋企都有各自入房咯。就算睇電視都可能喺我自己間房度睇咯。咁啊，有時甚至煮嘢食我都係煮自己嗰份，都唔理佢噶啦。你哋係點樣跨過呢啲困難呢？真係好鼓勵啦，即係我自己都係咁行過嚟嘅，唔好咁容易放棄個婚姻啦，同埋就係揾方法去處理啊。咁當我肯願意去揾方法嘅時候咧，我喺坊間裏邊咧有啲學習啦。讓我自己係首先我睇咗自己先，究竟我自己有邊部分係有啲不足啦，或者我需要係改變嘅地方。咁當我係可以願意首先睇咗自己之後咧，我好容易咧就願意同我先生去溝通，明白到一定要坐低傾，唔可以淨係用我自己嘅一個方法啊，淨係我啱啊呢個方向去。咁從而咁我就會睇得到我先生多咗係佢有好多乜嘢嘅貢獻啦，喺個婚姻裏邊嘅好處啦。咁我哋慢慢就鬆咗好多，同埋係向住一個好嘅方向去咯。當時就我發覺自己真係有問題，咁但係咧我又要求救啦。咁喺我咁嘅年紀咧，去問人咧，覺得好多好羞恥，唔敢做。但係我做出第一步啦，我真係出去求救，因為我嘅婚姻開到已經係簽署分居嘅啦。當時我真係出去求救，咁有啲方法可以教到我。原來咧除咗我哋要溝通之外咧，真係盡量要即係大家可以真係坐低傾啊，唔好為一件小事而有好大嘅衝突。咁溝通係最重要咯。同10年前比較，你哋嘅婚姻關係有啲乜嘢轉變呢？我而家返到屋企咧，我會覺得係好溫暖，咁就係有傾有講，係成間屋係有溫度嘅，咁同埋咧就係
我對先生咧個信任度啊，同埋個關注度咧係高咗好多嘅。我要好大決心出邊求助嚇，咁尋求一個方法。咁而家我哋嘅關係真係好好嘅。我哋嘅三個人就算我仔而家30幾歲翻工咧，佢翻工之前都錫一錫我嘅。咁我覺得呢啲係好溫馨，真係有錢都買唔到嘅。點樣維係一段婚姻？婚姻真係流流長啦，咁當中梗有起伏。咁我會覺得係我需要係喺困難嘅時候唔好跌咗一個受害者嘅位置。咁同埋就係要將我嘅期望咧係會係調節，然後大家嘅相處係要坦誠同埋表達。咁有開心唔開心都要講啦，同埋就係揾多啲我先生嘅好處啦、優點啦，同埋自己接納對方，亦要接納自己。溝通最重要咯。咁之前我就將我太太嗰啲缺點就放大啦，優點就縮細啦。而家反而調翻轉啦，將佢嘅缺點咧就越嚟越縮細，優點就越嚟越放大。咁大家多啲溝通。咁我承諾嘅同太太一生一世咧，我相信一定會做得到咯。婚姻中總會遇上艱難嘅時候，好多夫婦淨係會互相抱怨。其實只要願意堅守婚姻嘅初心，互相體諒、反省以及改變，婚姻係可以重新出發嘅。賽馬會再思婚姻伴孩成長計劃嘅宗旨係支援掙扎緊係咪離婚嘅夫婦，希望可以俾夫婦重新檢視婚姻，減少怨恨，作審慎嘅離合抉擇，從而減低對夫婦同孩子嘅傷害。詳情可以瀏覽我哋嘅 Facebook、YouTube、Instagram 或者打27827560了解更多啊！鍾意我哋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